我哋浸咗個菜先，加咗啲鹽，加啲米水，浸住佢15分鐘最少都。個豆豉我哋攞啲鹽，攞啲水浸佢一陣間，浸佢1-2分鐘，洗乾淨佢嘅先。預備啲蒜蓉。好啦，呢個拍完個蒜蓉，啲豆豉攪一攪佢，咁我可以沖乾淨佢，洗乾淨佢。到呢一個時候，做每一個步驟都係分秒必爭啊！跟呢個團咧一齊幫個手，下2片薑，預備好，洗菜先。摸下個底有冇沙，過多一次咁就差唔多啦，冇沙，過多一次水咁咪 OK。開咗個中火先，加油，我哋加少啲生粉落啲豬頸肉嗰度，撈一撈佢，而家爆咗豬頸肉先。
開大啲火。試一試下，睇得未？冇聲嘅啫，有聲，等等。滿面煎佢2-3分鐘到啦，唔好喐佢。我哋等佢釋出啲豬油，令啲菜更加好味。喐一喐佢睇下有冇黐住先。好啦，再煎埋另外一面係啦，反咗啦。多咗個豬油咧，可以拎起去裝起去，唔使用咁多。我哋放返頭先煎豬頸肉嘅油，放2片薑，開火。開個中火先，把豆豉。蠔油、豉油1茶匙，再半茶匙糖，
個火，醬油，唔係醬酒，撈勻佢。撈到呢個時間就加豬頸肉。好啦，試一試味啊，食得。做晒未啦？了解更多食物營養值同埋歷史，睇影片頁下嘅連結，希望你得更了解每樣食材嘅重要性啊！因為我呢條片嘅俾個 like 我，幫我分享，訂閱我毛毛，多謝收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